大家好啊，我係美寶，係啦，年過40啊，年過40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哋梗係要保養啦。咁我哋平時咧咪飲個特飲嘅，我好中意咧都會用一個美肌特飲去溝埋一齊飲㗎。咁最主要呢個有啲乜嘢係令到我咁中意？因為佢入邊有個深海魚嘅水解蛋白喺入邊嘅。咁呢個真係超正，飲完咧我哋嘅皮膚除咗乾澤之外啦，同埋咧白滑好多。咁我平時咧好簡單㗎咋。咁平時咧我會咧用一啲蘆薈汁啦。4, 3, 2. 平時咧我咧都好中意咧百香果，咁百香果呢個味道有香啦，成杯嘢好 fresh 嘅。我先將佢開咗兒，輕輕撩一撩咧，將佢嗰個好好味嘅嘢擺佢落去先。哇，好香啊！隔住熒幕都聞到我個香味啊，超正！哇，落多隻，等我切得幾靚，係咪啊？正。好，喺呢一刻最有儀式感嘅就係落我最中意嘅膠原蛋白啦。我哋會落2次落去嘅。呢個咧，大家可以喺屋企度飲嘅時候咧，可以用暖水啦，或者係用凍水都得。如果你話我中意飲有氣嘅嘢嘅，咁你可以買梳打水擺落去。咁咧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攪下佢啦。係啦，你睇，哇！我現場咧嗰個百香果個味道真係超正啊！嗱，個色澤都好正嘅，因為咧我哋呢一個咧係香橙嘅味道，配呢個百香果味道真係超級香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咧斟落嚟俾大家望下我哋杯嘢飲有幾靚先。呢一個平時咧喺屋企朝頭早個餐搭飲啦，或者有陣時晏晝喺屋企度超下咧都可以整少少出嚟打卡。哇，啱啱好，超正！俾大家熒幕聞下我嘅百香果美肌特飲，飲得好似我咁靚噶啦，我係美寶，拜拜。